平安。週六崇拜咧即將開始，我哋咧預備自己嘅心，準備進入今日嘅崇拜。而我哋咧喺開始之前咧，一同去祈禱。親愛嘅天父，雖然咧出邊咧係風雨交加，係3號風球，但係咧我哋仍然嚟到你嘅聖殿當中咧，我哋要去聚集，要去敬拜讚美你。主啊，求你咧去預備我哋嘅心，今晚咧我哋進入你嘅同在裏面。以上嘅禱告係奉主嘅名祈求，阿門。弟兄姊妹，我哋一同去起立。聖經裏面咧咁樣講到，凡有氣息嘅都要去讚美耶和華。無論咧我哋呢一刻係處於高山定係低谷，神嘅憐憫、神嘅恩典咧，每一日都係加添俾我哋嘅。讓我哋咧放低手所捉住嘅，將心擺上，單單仰望佢。我哋咧一同唱呢首嘅詩歌，單單注視你。我哋會用普通話唱。每次呼吸，不住地感謝你，每個心跳是為了
誰能使我們與基督的愛隔絕呢？難道是患難嗎？是困苦嗎？是逼迫嗎？是飢餓嗎？是赤身露體嗎？是危險嗎？是刀劍嗎？如經上所記，我們為你的緣故終日被殺，人看我們如像宰的羊。然而靠着愛我們的主，在這一切的事上已經得勝有餘了。因為我深信，無論是死是生，是天使，是掌權的，是有能的，是現在的事，是將來的事，是高處的，是低處的，是別的受造之物，都不能叫我們與神的愛隔絕。這愛是在我們的主基督耶穌裏的。人算什麼？你已經顧念他。世人算什麼？你已經眷顧他。你賜下榮耀尊貴，總為他冠冕，使地上萬物都匍匐在他面前。我算什麼？你已經顧念我。我沒做什麼，你卻垂憐我。當我未出生以前，你已先愛我，為了我打造專屬
境況都唔能夠叫我哋同神嘅愛隔絕，因為上帝嘅愛係超過我哋所想嘅。定眼看漫天星宿，一切出自你口，舉世界你擁有，萬有以上的天使都讚頌神名字，天國依你旨意。完全
哋咧同起立為到奉獻去祈禱。厚賜百物嘅主，我哋滿心感謝你，感謝你咧每天嘅供應，感謝你豐盛嘅恩典。我哋咧懷住感恩嘅心向你咧獻上感謝，求你悅納，用喺你嘅聖工上。以上不完全嘅禱告係奉主名祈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以下咧係講道嘅時間，請先聽我哋咧讀出以下嘅經文。經文記載自出埃及記14章15至31節。耶和華對摩西說：你為什麼向我哀求呢？你吩咐以色列人往前走，你舉手向海伸杖，把水分開。以色列人要下海中走乾地，我要使埃及人的心剛硬，他們就跟着下去。我要在法老和他的全軍、車輛、馬兵上得榮耀。我在法老和他的車輛、馬兵上得榮耀的時候，埃及人就知道我是耶和華了。在以色列營前行走神的使者，轉到他們後邊去，雲柱也從他們前邊轉到他們後邊立住。在埃及營和以色列營中有雲柱，一邊黑暗，一邊發光，終夜兩下不得相近。摩西向海伸杖，耶和華便用大東風使海水一夜退去，水便分開，海就成了乾地。以色列人下海中走乾地，水在他們的左右作了牆垣。埃及人追趕他們，法老一切的馬匹、車輛和馬兵都跟着下到海中。到了晨更的時候，耶和華從雲火柱中向埃及的官兵觀看，使埃及的軍兵混亂了，又使他們的車輛脫落，難以行走，以致埃及人說：我們從以色列人面前逃跑吧，因耶和華為他們攻擊我們了。耶和華對摩西說：你向海伸杖，叫水迎合在埃及人中，埃及人並他們的車輛馬兵身上。摩西就向海伸杖，到了天一亮，海水仍舊復原。埃及人避水逃跑的時候，耶和華把他們推翻在海中，水就回流，淹沒了車輛和馬兵。那些跟着以色列人下海法老的全軍，連一個也沒有剩下。以色列人卻在海中走乾地，水在他們的左右作了牆垣。當日耶和華這樣拯救以色列人脫離埃及人的手。以色列人看見埃及人的死屍都在海邊了。以色列人看見耶和華向埃及人所行的大事，就敬畏耶和華，又信服他和他的僕人摩西。今日講到嘅題目係過紅海，請陳牧師。有一班人咧喺呢個大海嘅面前嚇，佢哋咧就冇路可以走。佢哋咧前面咧只有一條路，呢條咧就係死路嚇，因為咧佢哋冇船嚟到去過海。佢哋嘅後邊咧有追兵嚇，但係佢哋又無力咧嚟到去抵抗。咁啊想辦法咧就冇咩辦法可以諗㗎啦嚇。咁啊雖然個別嘅人咧嗰啲即係健康啊年青啊跑得快啲，可能自己咧可以逃走啦嚇。咁啊但係咧其他嗰啲人啊，特別咧啲老人家、婦孺啊，佢哋基本上咧都係咧死路一條。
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哋嘅心裏邊咧就當然會好憂慮、好擔心啦，係咪？一定咧食唔落、瞓唔着啊、坐唔安啊嚇。咁喺呢啲情況下咧，就算立遺囑都冇用嘅，因為你死晒咧，遺囑邊個睇咧嚇？邊個用咧嚇？咁但係而最大嘅問題咧，去到咁嘅處境咧嚇，佢哋係好清楚咧，知道咧係神將佢哋帶嚟呢個咁嘅處境啊！神有好清楚嘅引導咧，讓佢哋嚟到呢一個咁嘅地方。咁我哋就會問一個問題啊：神會唔會咧將我哋咧陷喺咧絕境裏邊咧？或者我哋咧都有咁嘅經驗啊，無論喺過去或者現在啦嚇，我哋覺得咧神咧帶領我哋去到個地步，去到嗰度咧，我哋前無去路，後有追兵嚇，我哋咧翻轉頭又唔係我哋放棄，又唔係我哋向前行又行唔到，又冇路可以行嘅。咁我哋咧可能好後悔咧，點解將自己咧陷入呢一個咁嘅田地裏邊啦？係咪？我哋咧就好多嘢擔心啦，我哋可能咧就會好埋怨啦。我哋可能六神無主啦，甚至咧就係咧四面亂闖啦嚇，即係好多人咧喺好大嘅困難裏邊咧係盲頭烏蠅咁亂中啊嘛嚇，乜嘢都試下，乜嘢都想做啊，或者我哋又會好驚啦，或者咧我哋又好絕望啦。出埃及記咧喺第14章咧記載咧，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咧，佢哋行嘅路咧係好清楚咧有雲柱引路嘅。所以佢哋唔係亂行嘅，佢哋好清楚咧係神帶佢咧行嗰條路嘅。咁但係咧呢條路咧就去到紅海邊啦。咁去到紅海邊咧，咁海邊咧就係好美麗，本來係一個好美麗嘅地方嘅，係咪？香港人住都想住海邊啦，海邊最貴㗎啦嚇。咁但係咧呢個海邊係必最唔好啦，因為佢哋冇時間喺度欣賞海景啊嘛，係咪？因為佢哋後邊咧有埃及最強大嘅軍隊咧嚟到追趕緊佢哋。我哋要知道咧喺呢個時代咧，埃及係當時嘅當時地中海嘅世界咧最大嘅帝國啦嚇，佢哋嘅軍隊咧係最強盛嘅嚇，基本上咧你可以話係無敵咁滯啦嚇，冇暫時即係到當時都未有任何嘅強權咧可以同埃及咧嚟到比拼。咁更加咧唔使咧講咧，以色列人啦，佢哋只係班奴隸，佢哋冇設備，佢哋冇武器，係咪？佢哋點樣咧嚟到去面對咧埃及嘅軍隊咧嚇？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情況下咧，你要明白咧對以色列人所面對嘅困難咧，雖然我哋成日講咧紅海，即係神幫佢哋過紅海啦嚇，但係實情咧埃及嘅軍隊先係更大嘅困難嚟嘅嚇，紅海反而就唔係嘅。如果冇埃及軍隊，佢哋喺度紮營，即係都幾嘆啊！可以睇下海景啊，日日咁啊，只係過唔到去，慢慢諗辦法啦嚇。咁啊，但係咧嗰個咧後邊追嚟嘅咧係難嘅。雖然佢哋咧出埃及嘅呢一班以色列人咧，佢哋喺埃及咧係經歷過咧神嘅幫助，係咪？佢哋經歷過十災，佢哋經歷過咧點樣咧奇妙地法老肯俾佢哋出嚟啦嚇，佢哋點樣咧嚟到去體會咧呢一啲神嘅工作啦。但係咧佢哋仍然都會恐懼。有時咧我哋雖然咧經歷過咧神嘅幫助、神嘅拯救。我哋喺過去嘅歷史係咪？我哋北浸70年歷史，我哋睇翻歷史，我哋會咧睇到好多咧上帝嘅工作。但係當我哋面對咧困難嘅時候咧，我哋仍然會恐懼。呢樣嘢咧係唔會咧，因為我哋遭遇過好多嘢咧，而咧能夠避免到嘅。但係神咧就幫助佢哋啦嚇，幫助佢哋咧嚟到咧去克服面前呢個困難嚇，嚟到咧經過咧呢個紅海。但係咧，我哋要明白神咧係有佢自己咧特別嘅方法嘅。嗱，我哋撇開我哋唔好諗我哋即係好熟悉呢個故事啦嚇。正常嚟講啊，呢班人喺個海邊，佢哋咧要過海啦，係咪啊？咁佢哋梗係會祈禱啦，求神幫佢哋啦。咁佢哋可能咧會期望啲乜嘢咧？佢哋期望咧，可能就係好多船突然出現啦嚇，因為過海正常係坐船啦嚇。咁雖然個海咧，其實我哋唔係好確定個地點啦嚇，究竟有幾遠咧，或者有幾深咧嚇，但係至少後邊我哋知道可以浸得死人啦嚇，咁啊至少唔會咧太淺嘅嚇。咁所以一定要用船咧先過到去嘅嚇。咁當然我哋知道好多以色列人啦，佢哋根本冇船啦嚇。咁佢哋可以祈禱嘅，佢哋祈禱，佢哋咧就可能咧求神咧就俾條船佢哋啦，或者咧整條橋出嚟啦嚇。咁雖然個海好闊，咁而家啲橋都可以好闊啦，都可以橫跨個海噶嘛，係咪？咁如果咧神要有奇妙嘅作為咧，咩都可能發生嘅嚇。咁我哋咧都會咧嚟到去有呢個咁嘅祈求啊。
就好似我哋面對困難，我哋面對咧前面冇出路嘅時候咧，我哋會祈求。而我哋祈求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想像咧，或者我哋咧都會咧諗下，甚至我哋教神點樣做。神你俾啲咩我哋呢個問題就解決㗎啦。咁啊，香港人大部分都覺得咧有錢就可以解決問題啦嚇，所以咧有個問題出現嘅時候，佢哋就會祈禱神你俾我有錢，我有錢咧可以解決呢啲問題啦嚇。咁我哋總係咧想像一啲嘢嘅，或者我哋幫神咧去想像一啲嘢嘅。但係神咧唔一定咧係用我哋嘅經驗去做。紅海嘅分開咧係以色列人從來冇經驗嘅，即係至少聖經冇提過啦，係咪？咁歷史上我哋都好少咧，即係有咁嘅經驗嘅嚇，即係個海會分開咧，即係令人咧可以即係跨過去嘅嚇。船嘅出現就有啦嚇。如果你睇過呢個第四世界大戰嘅歷史嚇，即係呢個英軍喺呢個法國大撤退嚇，需要咧籌好多船，佢哋點樣咧呢個當時嘅呢個咩丘吉爾首相點樣好短時間可以揾到好多船咧嚟到幫啲英軍撤退咧？咁對佢嚟講都係個神蹟嚟嘅嚇。咁佢冇諗過會分開喎個海，佢冇諗呢樣嘢啊嚇。咁咪都係諗船嘅啫，係咪？我哋常常咧就覺得咧神咧係咧要用我哋諗到嘅方法咧去咧幫助我哋解決問題。就好似咧我哋70週年都使好多錢啦。咁我哋唔知，我哋都應該為即係70週年嘅經費祈禱嘅，係咪？求神咧幫我哋咧俾經費我哋啦嚇。咁我哋祈乜嘢咧？我哋即係梗係求神咧咁多人奉獻啦。即係對我哋嚟講最正常嘅錢嘅來源係奉獻噶嘛，係咪？甚至我哋可能咧講埋咧神啊，你感動下邊個奉獻啦嚇，因為佢有錢啊嘛，係咪？我哋可能諗埋呢個方法嘅。但係咧神可以用好多好特別嘅方法咧嚟到幫助我哋。有時我哋咧個需要做嘅嘢咧，就係將個困難咧嚟到話俾神聽，將我哋嘅恐懼咧話俾神聽，我哋嘅焦慮咧話俾神聽。神嘅路咧會高過我哋嘅路。有時我哋太過留意神為我哋做嘅某啲嘢咧，反而咧我哋睇唔到咧神做嘢，係咪？我哋日日喺度等邊個會奉獻咧？邊個奉獻？等我哋解決呢個財務嘅問題咧？以至咧，我哋可能忽略咗財務問題已經解決咗咯，可能神可能用第二啲方法解決咗，我哋完全想象唔到嘅方法。我哋講冇解決，因為我哋等唔到人奉獻啊嘛。我哋日日睇呢個奉獻風都冇人奉獻，我哋搞唔掂啊嘛。咁至於神用咩方法搞掂咧，我哋又唔知嘅。有時咧，我哋咧就係咧常常咧就係即係去諗咧，就係咧將神咧限制咗喺咩某個細嘅地方，以至我哋冇一個真係去觀看上帝作為嘅準備。我哋睇歷史咧，就係要睇咧上帝嘅工作。神喺歷史上面咧，往往做好多嘢咧，係我哋估唔到嘅。神使用嘅人啦，係我哋估唔到嘅。神咧，讓我哋咧知道咧，有時咧，我哋所期望嘅嘢我哋以前喺教會來來去好多人啦有時咧有啲座會有啲時候好多人啦，咁我哋都會諗啦某啲人咧而家好熱心喎佢哋咧又喺教會咧即係做侍奉啦，做報員啦，做職員啦咁可能我哋會想像30年後留低嘅係呢啲人啦。咁但係現實話俾我哋聽，30年後咧就見唔到呢啲人嘅，就係嗰啲咧你覺得咧由頭到尾咧都好似喺度若即若離即係唔知係咪翻又翻下唔翻下嗰啲咧。30年後翻嚟咧，你就見到佢仲喺度，可能做咗執事喎，係咪可能咧做咗咧部長喎，可能咧做緊咧好多咧喺教會好多嘅參與嘅。神用嘅方法咧，唔係咧我哋可以咧預先預計嘅。我哋咧要等候，我哋咧要去咧開放我哋嚟到去觀看神嘅作為。當我哋觀看神嘅作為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有耐性。我哋咧就唔係咧，淨係唔想咧留喺呢一個處境裏邊啦我哋有時咧去喺以往去揾啲方法咧，亦都未必咧有效嘅嗰啲方法。但係咧安靜等候神咧係好重要。以色列人咧佢哋咧將而家呢個困難咧交俾神咧，佢哋就要等嘅。雖然卡通片就會話咧摩西咧向海伸杖，紅海就分開，啲人行過去啦但係事實聖經嘅記載唔係咁嘅喎，係咪？喺21節提到咧，摩西咧向海伸杖，耶和華係用大東風使海水一夜退去水就分開，海就成咗乾地。咁所以佢哋要等一晚嘅喎摩西伸杖之後咧就有風點樣啲風可以吹乾啲海水咧？即係呢個我哋唔係好知啦
咁聖經講呢啲水咧係慢慢退嘅喎，用一晚嘅時間就咧向兩邊咁退開，咁以至咧有乾地出現啦。咁雖然咧我哋咧成日有個想像嘅卡通片咧咁啊，因為聖經話到咧水咧喺咧左右咧左長緩啊嘛，咁啊分開啲水咧分到好高。咁但係咧我哋要明白咧喺咧聖經嘅時代咧牆係好矮嘅啫好少有幾十米高嘅牆嘅。呢度講3000幾年前喎，你要記得2000年前咧秦始皇起萬里長城咧，嗰個長城其實都好矮嘅。我哋唔好以為今日你去睇嗰個長城咧就係秦始皇嘅長城，今日嘅長城係明代起嘅即係咧喺秦始皇之後1000幾年之後先起嘅。有人話咧漢朝啊秦朝嘅時候咧，佢哋嘅城牆咧其實好矮嘅，高過可能冇一個人咁高添㗎，因為佢哋主要咧嚟到防備啲匈奴咧騎馬咧跳過佢嘅，即係只要佢擋到馬就得㗎啦，人唔係佢哋擋嘅目的嚟嘅因為人過到嚟可以即係打佢啊嘛，可以殺佢啊嘛。但係成隊軍隊啲馬過嚟咧就危險啲嘅，所以咧一個人咁高已經可以擋住啲馬㗎啦嗰陣時啲馬可能唔係好有跨欄嘅訓練，不過我哋睇跨欄都唔係跨好高嘅啫，係咪咁高度啫嘛咁所以咧對以色列人講咧對聖經嘅講法咧，當我哋話水喺兩邊咧成咗長緩咧，即係總之兩邊都有水啦，你咁講，中間就係乾㗎啦就唔好諗到啲水好高好高即係真係咧即係成埲牆而家嘅牆嘅咁嘅形勢啦所以咧佢哋係需要咧喺嗰度等啊。有時等咧係一個最煎熬嘅時間大家都明白啲嘢咧，即係決定點就決定點啦你等咧有時咧就覺得都唔知點咁你又真係唔係好肯定囉攣究竟聽朝會唔會做8號咧？咁我哋都係要兩手準備啦咁教會嘅規矩咧就係咧2個鐘頭啦。總之聽日6點半仲掛緊8號咧，早堂就會停㗎啦9點鐘仲掛緊8號咧，午堂亦都會停㗎啦。咁但係會唔會停咧又唔知㗎嘛咁天文台應該而家係興早啲嚟到去宣佈掛幾多號嘅不過咧今次我睇個風咧有少少天文台有少猶豫嘅因為咧佢其實係測邊個話佢個烈風圈可能影響香港，可能唔影響香港，咁所以咧佢哋都唔係好敢咧咁快咧講，即係嗰啲直撲嗰啲又好早可以講㗎啦即係基本上幾點就梗掛咧8號㗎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要等啦咁你話有啲人就覺得咧等咧係好煩嘅，早啲做預備啊嘛，即係可以嚟又點搞，唔可以嚟又點搞咁所以咧我哋呢堂崇拜就錄影咗㗎啦。咁聽日如果打風咧，大家就喺度睇緊我聽緊我講道啦我話俾你聽，我哋呢個咧係週6崇拜錄影嚟嘅。咁咧所以咧等咧有時係好焦慮嘅，但係咧我哋要學習咧等候，我哋唔係自己咧去諗好多個方法嚟到去解決問題。我哋咧有時越諗咧你越慌嘅，越諗咧越恐懼嘅即係我哋所謂啦，盲頭烏蠅，你又亂咁中，呢度試下，嗰度試下，本來你都好地地嘅，撞嚟撞去就撞到自己咧焦頭爛額啦因為你衝得太多。有時咧困難嚟到，我哋就要去等等，諗清楚神可能為我哋開路，神可能幫我哋諗到一條出路，我哋要安靜諗，唔好咁快咧，即係咁衝動即係咧你諗下咧，即係睇下咧神點樣咧嚟到去幫助我哋咧咁我覺得咧埃及人就唔諗啦。所以咧，埃及人咧點解咧？佢哋咧喺呢一個追趕呢個以色列人嘅時候咧，以色列人落咗海啦佢哋又追住落去啦因為佢哋咧可能只有一個目的，佢哋咧佢哋受命咧就要去追殺以色列人啊嘛可能一個都唔可以放過所有佢哋，因為聖經提到佢哋都攞咗啲嘢走㗎嘛，埃及人攞晒翻嚟咁所以咧佢哋只有一個目標，佢哋只有一個咧使命啦咁講就係要去咧殺晒以色列人。所以佢哋冇留意即係靜靜咁諗啦。即係如果我哋係一個正常啲嘅人即係你睇到呢個神蹟，哇個紅海分開，以色列行落去，你夠講得追落去啊？你只要坐低安靜啲諗嘅時候咧，你覺得有啲 QK 嘅冇理由咁奇怪嘅事發生嘅你可能睇定啲先嘅睇多2日，因為咧追以色列人咧又唔怕佢哋過河咧過咗海咧追唔到嘅因為以色列人冇船啫，埃及人有船啦，係咪佢哋大把方法咧嚟到去繼續追佢哋嘅。咁但係咧可能佢哋就唔等啦因為法老嘅命令可能好急啦即係總之咧就係要追到以色列人，而家爭啲追到㗎啦，咁梗係追埋落去啦。嗱咁嘅時候咧，佢哋就睇唔到咧上帝嘅工作。有時我哋一心一意做一樣嘢咧，就可能我哋係睇唔到咧上帝對我哋説話，
聽唔到上帝對我哋説話啦，聽唔到上帝嘅工作。有時我哋要抽離一下咧嚟到去睇嘅，有時我哋可能要事後去睇嘅。我哋要睇，我哋睇嘅時候咧就係等候上帝嘅工作。等候咧就唔係咧我以前都提過，唔係躺平就咩都唔理啦。神做啦，呢啲嘢交俾神啦，神搞掂，唔關我事。我哋係觀看上帝嘅作為，就係話我哋嘅等候就睇下神做咗乜嘢。咁我哋呢種嘅等候咧係一種咧好熱心嘅等候，好積極嘅等候嚟嘅嚇。咁神一做嘢咧，我哋應該睇到㗎啦，有啲眉目啦嚇，有啲嘢睇啦，就好似以利亞求雨都係咁噶嘛，係咪嚇？落雨啦實係落雨。咁啊求，雖然佢一路祈禱求雨啦嚇，但係都叫個僕人去睇下有冇雲啊，睇下有冇雲啊。咁啊見到有少少雲咧，佢話掂啦嚟緊啦即刻咧開遮啦，帶遮咯嚇，即刻咧着雨褸咯嚇，就唔好坐開篷車咯嚇，叫以利唔好坐叫嗰個叫嗰個皇帝唔好坐呢個開篷車啦嚇。咁咧所以咧我哋去等候嘅時間咧就係唔係一種睇熱鬧嘅方法，睇下神做乜嘢啦。我哋去等候嘅時間咧就係一個準備去行動嘅時候。但係咧要等神先做嘢。其實呢個有啲似咧佢哋咧離開埃及嘅時候咧，最後一災就係最後一災咧，佢哋過逾越節啊嘛。個逾越節咧就係叫佢哋準備好，打包晒啲嘢着晒咧旅行嘅衫執定包袱，就等咧呢一個殺長子之災咧發生之後咧，佢哋就走得㗎啦。所以佢哋個等候咧離開埃及嘅等候都係嘅，即係有晒準備去等嘅。但係又唔係魯莽地，喂走咯走咯，而家就走啦，而係等神做嘢嚇。咁離開埃及就係殺長子之災啦。咁過紅海咧就等個紅海分開啦，就唔係嗱聲攞水先咁游一陣啦，跟住佢自己會走噶啦，自己會分開噶啦。而係咧預備好晒，就唔好喺嗰度咧，即係佢哋等咗成晚咧，就唔好成晚喺度瞓覺啦。大安旨意神會做嘢噶啦，我瞓一陣先嚇。咁呢個咧都係有少少咧即係大安旨意嘅，有少少放棄嘅嚇。咁而係咧真係咧等神開路之後咧就要行，等神開路之後咧，我哋可以有一個最快嘅反應。呢個就係等候同放棄嘅分別啦。有時咩都唔做咧，可以係一種放棄嚟嘅，即係算啦，我唔做，係咪等候都係咩都唔做，但係等候呢種唔做咧，就係你準備做嘅，你有晒一啲準備嘅有晒啲嘢嘅。就唔係放棄嘅，所以咧我哋係等候咧睇下聽日會唔會落波嘅。所以咧我哋咧我唔知啦，即係今日我哋已經係週六啦即係可能喺屋企嗰啲聽日嗰啲獻詩嗰啲領詩嗰啲咧都喺度準備緊嘅，因為聽日隨時落波就要翻嚟咧做㗎啦我聽日都要講道嘅咁咧等放棄咧就聽日都一定打風㗎啦，唔使做啦，聽日瞓晏啲啦咁所以我估我都係要6點幾起身睇一睇，有冇打風先6點半中爆風球就可以瞓多陣 OK， 咁但係8點都係起身睇嘅咁就唔係咧，一定放棄㗎啦，一定冇㗎啦，我唔會聽日唔使翻崇拜㗎啦7點先醒啦，8點先醒啦，8點先醒趕唔切㗎喎早堂崇拜係咪？所以咧等候嘅意思咧就係我哋係警醒等候聖經話所以醒嘅就唔會一路瞓到8點，就預咗咧係冇崇拜咁樣嘅諗法去做嘢嘅，而係咧都做好啦，準備好啦咁打風咧就即係你起身知道有冇㗎啦就唔使話着好衫等佢落波咁出街嘅都係有啲人咧趕翻工都會嘅我知道即係聽日唔使翻工啦有時打風咧有啲人咧即係知道佢就落咧，即係以前咧特別我哋後生嘅時候，而家天文台通常2-3個鐘頭就講定你聽㗎嘛，以前真係唔係㗎嘛，話落就落㗎啦嘛，所以有啲人咧就知道哇呢個翻工可能一齊翻工好塞車嘅喎好多人嘅喎，有啲人咪屋企着好衫準備好晒啲嘢食定飯啦，一落波就出門口啦咁最快咧第一時間咧就要咧出發。等候咧就係我哋咧係有準備嘅，就好似咧耶穌咧叫門徒咧嚟到去等候，喺使徒行傳講係咪？叫佢哋喺耶路撒冷咧等候聖靈降臨聖靈降臨，佢哋就得咗能力，就要去咧出去咧為穌作見證。咁所以個過程都係一個等候嘅過程嚟嘅，但係佢哋有準備嘅一嚟咧就開工啦，一嚟咧就做啦我哋等候咧就唔係咧即係再等運到等到嚟。我哋先諗下開會再傾下點樣啦。教會咧好多新朋友呢排我哋咩部
唔知咩部，傳道部係咪要傾下？助道部要傾下嚇，傾得嚟都走晒啦，係咪？咁你有準備噶嘛嚇？有準備傾定嚇，咁冇人嚟又冇辦法啦，係咪？呢個咧即係有時唔係我哋話就得嘅啫，係咪？你座會都係咁樣嘅啫，OK 啊？咁但係突然有人嚟咧啊，我哋有準備嘅，我哋即刻有人招呼啊，我哋而家知道咧點樣嚟到去啊同佢哋建立關係啊，接納佢哋啊，吸收佢哋啊，而唔係咧等到有人嚟咧先去諗計劃，咁咧永遠都唔會有人嚟。我俾你聽，我哋咧係要有準備嘅，但係我哋又要去等候，因為唔係咧，我哋話點咧就一定點做。以色列人咧嚟到去過紅海，頭先提過啦。紅海係佢哋一個好大嘅困難，但係咧佢哋更大嘅威脅咧，其實咧係埃及兵。所以咧喺我哋點樣睇到咧？所以其實喺呢一段嘅敘述裏邊咧，係咪最後咧就係講咧耶和華咧同呢一個嘅以色列人講咧第16節要耶和華對摩西講啦嚇，即係佢要將洪水分開啦，以色列人要下海中走乾地啦嚇。但係咧更加重要嘅咧就係我要令埃及人心裏剛硬地跟著下去，我要喺法老同佢嘅全軍車裏馬兵上得榮耀。呢個咧先係咧佢嘅目的喎。咁咧而嗰個結果咧就係咧唔係話佢哋好安全咧過到對岸啦，佢哋就好開心啦。而係呢個結果喺第28節咧提到咧水回流啦，淹沒咗嗰啲馬兵，跟住以色列人全一個都冇剩下咧。呢個咧就係咧佢哋嘅結果。第30節講，當日耶和華咁樣拯救以色列人脱離埃及嘅手，以色列人睇見埃及人嘅屍體咧都喺海邊。個結局唔係話佢哋過咗去。雖然我哋成日講過紅海就好似過去就即係成日搞掂晒啦咁但係咧聖經嘅記載嘅結局係埃及兵死晒，先係個重點，而唔係咧過咗對岸。所以咧神咧用呢一個頭先話比較特別嘅方法咧，就唔係咧為咗以色列人嘅好處嘅，因為咧對以色列人嚟講咧，一來要等啦，即係水乾要等啦咁二來咧行呢個海底行咧都唔係容易嘅事。我唔知你行過海底未咁咧海底我又未行過啦點樣係行海底咧？我印象就係咧我去過幾次河南短宣啦，我同教會嘅詩班都去過河南短宣啦詩都有去過河南短宣。我哋有冇出？我哋北浸去嗰次，我哋有冇出黃河嗰度行咧？我去過幾次都係嘅。咁咧佢哋黃河咧喺嗰啲有啲日子咧就會比較乾嘅，即係有啲地方咧係會露咗出嚟嘅個河底。咁佢哋咧就會有啲係變咗旅遊景點嘅坐啲氣展船咧就會出到去。咁嗰度可以行下啦，有騎馬添啦咁當然嗰度牧師話俾佢唔好騎啲馬揾你笨嘅佢即係佢又拖住，跟住佢又會跑㗎啦，跑到咧你話要落嚟，佢就會問你攞錢啊，你俾多啲錢佢就會放你落嚟，咪繼續俾你跑啊。咁但係咧喺個河底咧就係咁嘅。咁我哋中意玩咩咧嗰啲河底冧白白嘅，但係咧你只要企一個位咧，路咩夠撳搭佢咧，嗰啲水就慢慢出嚟㗎咯。啲水越嚟越多㗎喎，你一路揼佢得㗎啦，啲水咧就會出嚟，因為下邊其實係水浸住㗎嘛咁當然你會好驚咯，哇會唔會揼咗落去？跌咗落去㗎，咁就唔會跌咗落去嘅，越嚟越多水咁解嘅啫咁所以咧，我相信咧行河嗰個河咧，黃河河底嘅啫行海底咧即係更加咧，大家都知道咧，唔係咧容易嘅事就算你去沙灘游水，有時潛到落海你游遠啲潛到落海底咧，好多石好多貝殼可能即係好多嘢嘅。咁所以咧，對以色列人嚟講咧，行一條咁嘅路過去紅海咧，其實都好艱難。有時咧，神為我哋開個路咧，唔係容易嘅路嚟。我哋唔一定想咁樣，係咪？如果我哋淨係諗過紅海啊，俾啲船啦，就算唔係好穩陣都好啊，咪坐過去啦。咁但係如果神係全能啊嘛，乜都得噶嘛。咁我覺得咧，你問我覺得最好咧就係叮當隨意門噶啦你一開嗰度就已經過對岸啦，係咪？一過去就到啦，幾快唔需要咧行咁長嘅路或者咧，如果中國神話啲咧就比較雲接咗你噶嘛，一個雲嚟嗰陣時有好多雲柱火柱啊嘛啲人上晒個雲度，飛咗過去放翻低咁啊，最安全啦。咁點解有冇啲舒服啲嘅方法咧？其實神有咁大嘅能力，佢可以用好多方法幫我啊嘛。有冇啲舒服啲嘅方法咧？咁但係咧呢個並唔係一個舒服方法嚟嘅。但係呢個唔舒服嘅方法咧，其實對以色列人好重要嘅，因為咧神係用呢個方法消滅埃及嘅軍隊，係嘛？聖經話因為
以色列人過咗去之後咧，埃及人就跟落去啦。埃及人跟落去之後咧，水就回流啦。咁於是咧，啲埃及人咧就浸死晒啦。咁樣埃及嗰啲軍隊咧，佢哋有全副裝備噶嘛，着晒海盔甲啊，嗰啲鐵車啊嗰啲嘢一路咁衝晒落去。咁啊，俾水嚟咧都可能幫唔切啦嚇，即係通常啲軍人嗰啲裝備唔係而家我哋西裝一除就得噶啦嚇，佢哋都係即係綁得好實啦，因為呢個保護佢哋噶嘛嚇，咁都係裝唔切嘅，咁所以咧結果咧就全軍咧覆沒啦。咁呢個全軍覆沒咧對呢一個嘅以色列人好重要嘅，因為咧頭先提過，以色列人最大嘅危機係埃及嘅軍隊，其實唔係紅海，就算俾佢哋用咩方法過咗去嚇，叮當隨意門都好，你估埃及兵追唔追到啊？一樣追到嘅啫，嚇咁大隊人喺個曠野行，埃及嘅軍隊行軍速度一定快過啲以色列人。啲以色列人有牛啊羊啊嚇，有老弱婦孺啊嚇。埃及嗰隊係正式嘅軍隊嚟噶嘛，係咪？一路咧殺到上去迦南地咧啊，其實都係埃及嘅勢力範圍。甚至咧佢哋如果咧埃及嘅軍隊仍然存在咧，佢哋順利經過曠野。佢哋進入迦南嘅時候咧，迦南嘅人可以請埃及嘅軍隊幫佢哋抵抗以色列嘅喎，因為迦南人都知道自己唔係好夠佢哋打。咁一來頭先話佢哋出埃及就冇乜裝備啊，冇乜操練啦嚇，咁啊可能喺曠野40年咧都練一隊軍隊出嚟嘅，我估嚇。咁咧因為民數記記載佢哋數點人數要揸武器可以上戰場啊嘛，咁都係有訓練嘅元素喺嗰度噶啦。咁而咧迦南嘅軍隊咧就係佢哋聯盟啊嘛，揾晒所有可以打嘅人咧一齊咧嚟到去對付咧呢個以色列嘅。但係點解冇揾埃及咧？就好明顯咧，埃及自從咧呢一個咧喺紅海咧全軍覆沒之後咧，佢哋咧要重建軍隊咧，其實係花好多功夫嘅，就唔係話咧即係生翻班細路就得㗎咯喎嚇。咁嗰啲長子又殺晒咯喎。咁邊度揾啲細路嚟咧？呢個都要一個好長嘅時間嚇，又要整翻啲裝備啊，揾翻啲錢啊嚇。大家知道養隊軍隊好貴㗎啦，大家而家睇美國你都知㗎啦嚇。嗰啲飛彈億億聲咁樣啦嘛，係咪？咁所以咧當時咧要重建翻一隊軍隊咧係好困難嘅。埃及神咧藉著呢個機會咧消滅咧埃及嘅軍隊咧，亦都唔單止為當時嘅以色列人嚇，冇人再追殺佢哋啦，係咪？佢哋咧40年都冇啦，而且仲要為咧下一代以色列人咧入迦南嘅時候咧冇埃及咧成為咧佢哋嘅威脅嘅，而且咧成個士師時代咧都係咧冇埃及兵出現嘅。埃及再下一次嘅強盛咧喺聖經嘅記載咧，要去到所羅門死咗之後，係咧羅波安嘅時代咧。就係埃及兵上嚟，埃及軍隊上嚟咧，打敗呢個猶大啦，就喺咧聖殿咧將所羅門做嗰啲金盾牌咧就攞咗去埃及嘅。咁當時佢哋真係好強大啦，即係可以咧，因為大衛所羅門嘅時代以色列人係好強大嘅，但係咧喺所羅門之後咧，埃及已經有足夠嘅能力咧打敗呢個以色列國。所以咧喺一個好長嘅時間咧，神咧係咧幫助咧以色列人咧用呢一個嘅方法咧嚟到咧去咧讓佢哋咧能夠喺將來嚟到去唔需要咧受呢一個咧埃及嘅威脅。雖然當時嚟講咧，佢哋覺得行過紅海係辛苦嘅一定比呢個叮當隨意門辛苦。但係咧神咧係要用一啲方法咧預備咗將來嘅。神有時幫助我哋咧，為我哋開嘅路咧，唔係我哋預期咁樣咧。其實神可能有更長遠嘅計劃同目的，係我哋咧喺當時咧睇唔到。所以回顧歷史咧好重要嘅。回顧歷史咧，讓我哋諗翻咧神喺以前咧做過啲乜嘢咧嚇。咁我哋70週年就係叫大家咧諗翻過去啦，好多人分享個見證啦。但係有啲嘢我哋都可能會諗漏嘅喎，我哋唔記得咗嘅咯。咁所以咧就大家睇下歷史啦。我哋咧出咗呢本特刊嚇。咁今日咧參加週六崇拜嘅人咧就先睹為快啦。你哋第一批咧攞到呢本特刊嘅，一陣完咗之後咧，每個家庭可以攞一本嚇，一個屋企唔需要擠2本喺度啦。OK 一本就得㗎啦嚇。咁咧除非你哋兩個人都想同一時間快嗱聲睇晒佢嘅嚇，咁我你借一本啦，咁借完咧就可以俾翻個本翻嚟啦嚇，咁你 keep 住一本得啦。咁咧我哋仲有2個禮拜咧就係70週年嘅聚會啦，咁所以咧希望你睇晒佢先咧參加呢個聚會得唔得咧嚇？咁都好長啊，因為有先有200幾頁嘅207頁
咁一定睇唔晒啦，睇唔晒咧我叫鼓勵咧睇下呢個70年大事記先嚇，後面一沓咧係呢70年大事記嘅。咁睇翻咧教會發生過咩事，諗翻一啲咧即係特別你喺教會已經參與嘅嘢啦嚇，諗翻啲你參加過嘅嘢，我都睇緊㗎啦嚇。我未睇到我開始參與，我仲睇之前啲嘢，我會睇。不過睇之前我都諗起啲嘢，有啲我都冇留意嘅嚇，我都會忽略嘅嚇。例如咧我睇咗76年啊，我受浸1年啊，我睇呢一本睇呢個大事記咧，我先發現咧，原來咧我受浸，我喺76年受浸啊，我受浸嗰個聚會裏邊咧係曾媽媽按立執事啊，我以前從來都冇留意呢一樣嘢，我睇翻留意呢樣嘢，咦原來我嗰日咧。所以咧，我慶祝受浸咧，就係曾媽媽慶祝按立執事幾多週年啊咁樣嚇。咁所以咧，有啲嘢咧，我哋要去睇翻先，諗翻歷史就係幫助我哋咧去諗翻啲我哋忽略咗嘅嘢，即係唔單止咧就發生過呢啲事啦，我哋參加過呢啲嘢啦嚇，我都去諗翻呢啲嘢對我哋而家有咩意義咧？呢啲點幫助我哋咧？就正如我哋聽有啲弟兄姊妹即係呢個70年分享嘅時候，佢哋即係要佢哋講翻嘅時候，佢哋先諗翻啲嘢，而發覺啲嘢咧同佢而家係有啲關係嘅。佢而家先變成咁原來佢細個咧係學過呢啲或者聽過呢啲嘢嘅。所以咧，我哋咧係要咧睇咧神咧為我哋所做嘅嘢咧，有時咧係比我哋更加深謀遠慮。神讓以色列人咧用呢個方法咧過紅海，神係為咗咧嚟到去消滅咧埃及嘅軍隊，至少咧俾以色列人咧將來幾百年嘅平安，唔需要咧受呢個埃及嘅威脅。所以神有時要我哋咧即係去經歷一啲困難先解決問題咧，可能都係神咧一個嘅預備。神咧幫助我哋咧有一啲嘅成長啦，呢個一般人講啦嚇。咁有一啲可能神係為我哋消除咗某啲將來嘅障礙啦嚇，我哋唔知道。好多時候咧，我哋咧就係睇咧我哋目前嘅嘢，我哋咧睇唔到咧神咧有時為我哋做嘅嘢咧係咧對我哋嚟講可能係更加好嘅。我哋淨係咧留意一啲咧。好即刻嘅困難，神點樣即刻嘅解決？有啲困難可能一路存在咧，其實係幫助緊我哋；有啲困難咧，可能我哋從來都冇留意喺我哋身上發生，其實係神幫助我哋。我中意講個例子咧，就係咧我哋有時中意追求神蹟，係咪？神喺我哋身上咧有大嘅作為。咁你覺得邊樣神蹟咧對你嚟講重要啲咧？第一個咧就係咧，你喺街度行過，跟住上面有個花盆跌落嚟。喺你隔離2尺咧跌咗落嚟嘭一聲爛咗，啱好撞唔到你，有啲似咧上次Matthew 講個見係嗰個經歷一樣，見證一樣。哇！呢個神蹟啊，呢個好感恩啊，係咪感謝神即係咧神保護我爭2寸咧就瀨嘢㗎啦。咁你覺得呢個神蹟好啲啊？定係咧另一個神蹟咧就係咧你經過個街道有個花盆跌落嚟，神 hold 住咗佢你唔知啦，又冇跌落嚟嘛跟住你行咗2條街之後咧，佢先跌落嚟。所以你完全唔知發生過呢啲事嘅咁你覺得咧邊個神蹟咧對你嚟講更加好咧係嗰個喺你隔離一跌咧，你就知道你好明顯知道神保護你咧，但係咧你嚇親死啦，當然 OK 哇好驚！定係咧你根本完全冇知道發生過咩事，但係神咧其實保護你係平安，個花盆咧喺上面咧停喺度冇跌落嚟嘅，不過你行開咗好遠咧先跌落嚟。但係咧，你覺得冇嘢啊？一個好正常啊，冇嘢發生嘅生活啦。所以好多人咧，大家都應該聽過啦嚇。冇新聞就係好嘅新聞啦嚇。有時咧平安嘅日子咧嚇，我哋咧係咪真係想追求一啲好偉大嘅神蹟發生喺我哋身上咧？你諗諗啊，真係有時雖然咧有神蹟，你睇到神嘅幫助，不過你可能嚇親死嘅個過程，亦都可能捱得好辛苦嘅。哇！過條行嗰個紅海咧，行到咧腳都軟埋啊，或者屈親啊，或者唔知整啲乜嘢啊。但係咧，有時咧，神幫助我哋咧，係我哋咧不知不覺裏邊，我哋要相信咧，神有咧佢嘅長遠嘅計劃。我哋咧要去咧嚟到去仰望佢。當我哋咧閱讀歷史嘅時候，就會睇到咧，究竟歷史越長，我哋越睇到多嘅嘢。有啲嘢咧，神可能幾代以前咧喺度已經預備緊；有啲嘢咧，神俾我哋咧體驗緊嚇。所以咧，我哋睇歷史唔係即係發生過呢啲事啊。呢個大家都明白啦。細個讀歷史啊，幾年幾月幾日發生咩事，呢啲好悶噶嘛嚇。即係要諗下呢啲嘢點樣塑造今日嘅我哋咧嚇？點樣嚟幫助我哋繼續塑造將來咧？我哋咧求神咧親自嘅與我哋同在。所以咧攞一本特刊，呢個係咧3部曲第3部啦嚇，就預備我哋咧嚟到咧喺呢個日子嚇。我覺得你睇完晒咧，你2個禮拜之後參加嗰個感恩聚會更加有感受。
如果唔係你就覺得普通崇拜一個啫，冇乜特別啦嚇。所以你要睇咗先，亦都係我點解早啲派俾，唔係嗰日先派俾咧？一來唔想你嗰日喺度唔聽我講道，就喺度睇呢本嘢啦。OK，咁二來咧就係咧要預備我哋咧嚟到咧去領受咧上帝嘅恩典，我哋一齊祈禱。即係所以我哋嚟到多謝你，因為咧你係咧為我哋咧預備咧道路嘅神，你咧幫助我哋喺我哋咧冇路可行嘅時候，你咧都會為我哋開路。但係咧，有時我哋咧可能會嫌棄咧你所開嘅路咧，唔係我哋所中意嘅，唔係咧我哋覺得最容易嘅。但係咧，我哋深信咧，你有你自己嘅計劃，你要成就嘅嘢咧係遠多過我哋想成就嘅，或者咧我哋所顧慮嘅嘢。求你咧幫助我哋，讓我哋咧常常咧嚟到去思考，嚟到去反省咧你我哋生命所做嘅。並且咧喺我哋面對新嘅挑戰嘅時候，我哋願意嚟到去等候，喺咧睇咧觀看咧你自己嘅工作，並且咧嚟到去同你配合喺你咧工作之後，我哋咧都願意咧嚟到去起嚟，嚟到去參與咧你自己嘅工作。我哋咧求你親自嘅與我哋同在，幫助我哋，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求，阿門。頂尖，我哋一同起立，我哋一同唱回應嘅詩歌。我向你禱告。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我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磐石與拯救，是我高台與詩歌，你體恤我，你保守我，你是我神，是我的依傍，在無助困苦中，你在細聽察看，是我能力與保障，是我盾牌與幫助，你應許我，你在掌舵，我
我哋同心領受神嘅賜福。但願天父嘅慈愛同恩典，耶穌基督嘅憐憫同赦免，聖靈嘅感動同引導，上我哋眾人同在，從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代表教會歡迎在座當中嘅每位弟兄姊妹，我哋都嗰位咪 Ambrose 嘅同學咧，第一次嚟，我哋歡迎你。好，我哋其他都彼此認識，我哋可以彼此問安。請大家留意教會嘅消息。聽日如果可以翻到嚟嘅話，咁我哋咧午堂崇拜之後咧就有月會嘅，咁希望會有都預留時間出席啦。咁我哋月會之後咧就有2026年度嘅週年大會，咁啊1年1次嘅，咁都希望會有繼續留步參加啦。咁就70週年咁樣崇拜咧，就會大家都記得㗎啦。咁我哋咧當日晏晝2點鐘，教會係會預備旅遊巴咧接載我哋去香港浸信教會嘅。咁呢個就需要報名，咁所以而家大家即刻可以掃 QR code，或者咧有一張簽名紙俾大家登記嘅。咁因為我哋需要預備旅遊巴啦。咁崇拜之後咧，我哋都安排咗旅遊巴咧，就接載大家去大會堂美心皇宮嗰度聚餐嘅。咁呢個就唔使報名㗎啦，我哋係預留足夠嘅車輛。我哋暫時係52圍啦，咁我哋就即係預夠旅遊巴俾大家崇拜之後去大會堂㗎啦。咁就大家到時就按住有弟兄姊妹嘅同工啊指示我哋去搭白旅遊巴就可以㗎啦。咁頭先陳牧師都提咗啦，咁呢本好有份量嘅70週年特刊就已經準備好啦。咁我哋都有幾位編輯。我諗超過大半年嘅勞苦啦嚇，咁大家都係要細細嘅去閱讀啦嚇，仲要8月9號之前完成207頁。係啦，咁70週年嘅紀念品我哋都派咗幾個禮拜㗎啦。咁如果未攞嘅弟兄姊妹咧，希望你哋行多幾步上去咧辦公室攞。咁我嚟緊禮拜2晏晝咧就有成年座道會嘅71週年感恩聚會嘅，咁都鼓勵弟兄姊妹如果得嘅話啦，都一同咧為大個教會1年嘅座道會咧一同獻上感恩。義工選舉都希望大家繼續嘅去禱告啦，同埋提名嘅。咁我哋都為有家人安息嘅家庭祈禱啦。吳國香姊妹同埋吳家峰弟兄嘅媽媽，吳譚甜姊妹喺7月15號安息。咁安息禮拜已經係以私人形式舉行㗎啦。咁我哋都為家人禱告，求主安慰。咁培靈會都大家繼續留意，其實都好多宣傳㗎啦。跟住聽日。係啦，基督徒科學大師巡禮化學篇，咁希望可以開始啦，叫 Jenny 傳到咧如火如荼咁樣準備㗎啦。咁我哋都希望哋嘅同學仔都有所學習啦。羽毛球比賽。大家留意詳情，可以用掃 QR code報名。我哋咧係希望咧隊制賽嘅，所以咧就以座道會為單位啦。咁基本人數冇座道會最少派2男2女出賽。咁我哋同工都喺度組緊隊㗎啦，希望有一隊同工嘅代表嚇。咁當然大家好希望同同工比賽啦，係咪？咁所以個個座道會都盡快報名啦。咁因為即係都好難得啦，都感恩啦！我哋係 book 到咧福建中學呢一個小西灣嘅禮堂啦，咁我哋可以一個好好嘅地方俾我哋可以一齊嘅去，大家有一個70週年羽毛球比賽嘅日子嚇。2026日本訪宣體驗截止日期係8月10號嘅，都請大家繼續禱告啦。咁如果想參與嘅咧，可以同陳妍琪姊妹同埋盧牧師咧可以傾下先。咁我哋風球嘅信號，我哋都繼續觀察等候啦。我哋一齊讀7月份嘅金句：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都可行，但不都造就人。無論何人，不要求自己的益處，那要求別人的益處。哥林多前書10章23至24節。
我哋都一齊嘅為着教會聽日舉行嘅月會同埋週年大會啦、成座嘅週年啦。7月30號同至到8月1號咧有青台生活營嘅，咁都有40幾位嘅弟兄姊妹參加啦。咁我哋都為着有家人安息嘅家庭，我哋一齊祈禱。全能嘅上帝，慈悲嘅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你賜俾我哋豐盛嘅恩典，讓我哋能夠成為你嘅兒女，喺你建立嘅教會裏邊接受裝備成長，實踐你交付俾我哋嘅使命。呼召我哋樂意侍奉，同心合意彼此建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都同心為着聽日晏晝舉行嘅月會同埋週年大會祈禱，求天父帶領會友都能夠預留時間出席啦。我哋一齊商議，有推薦會有修讀神學課程啦、同工聘請啦，亦都有2025年嘅核數報告同埋聘請2026年度嘅財務審計會計師等等事項。我哋都祈求天父帶領啦，讓我哋呢個會議都唔會因為颱風影響，讓我哋都能夠順利嘅舉行啦。而各項嘅商討亦都喺神你嘅心意裏邊，我哋弟兄姊妹同心合意見證同埋榮耀你嘅名字。建立團契，讓我哋弟兄姊妹可以彼此相交嘅天父，我哋都為着聖言座道會將會喺7月28號舉行71週年感恩聚會嚟到獻上感恩，願弟兄姊妹一齊嘅相聚，一齊嘅成長，一齊嘅經歷從天父而嚟豐足嘅恩惠，藉着主耶穌基督嘅愛，建立基督嘅身體，數算主你嘅恩典，喺真道上面嚟到去成長，繼續嘅喺主你嘅愛裏邊去連結。求主都帶領呢一個嘅聚會，每一位參加嘅弟兄姊妹都能夠同心嘅向主你獻情感恩同埋頌讚。願意我哋喺群體裏邊生活成長嘅天父，我哋都為着7月30號至到8月1號舉行嘅青台生活營嚟到獻上禱告，求天父都賜合宜嘅天氣，青少年同埋導師大家係可以積極嘅嚟到去仲有幾日嘅籌備啦，同埋大家參與嘅心喺群體裏邊一齊嘅學習，彼此鼓勵同行，亦都建立一個合你神心意嘅團體，帶領人嚟到主你嘅面前。滿有安慰同埋憐憫嘅主，我哋都為着有家人安息嘅家庭嚟到獻上祈禱，求天父都繼續安慰唔談甜姊妹嘅家人，賜俾佢哋有從神你而嚟嘅安慰同埋出人意外嘅平安。當佢哋面對同摯愛嘅家人離別嘅時候，都有將來天家重聚嘅盼望，更加有地上生活嘅信心同埋力量。三位一體嘅真神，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喺我哋每日嘅生活裏邊向我哋施憐憫、厚賜恩典、賜平安同埋生活嘅力量。求主教導我哋先求你嘅國同埋你嘅義，遵守你嘅教導，喺地上面作鹽作光，榮耀你嘅名。求主垂聽我哋喺你面前同心合意嘅祈禱，祈禱奉靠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弟兄姊妹，我哋起立，一同唱差遣嘅詩歌。定眼看漫天星宿，一切出自你口，舉世界你擁有。難有以上的天使
風。